Oh, sir, welcome back. 这是我嗎？邊個師傅都好啦，一上到台嚟好緊張㗎。你個衫如果你唔靜落嚟，你個角色就冇生命㗎啦。而家嚟講咧，都唔係話咁多觀眾去受落啦。咁樣如果我哋唔見咗一個觀眾，就唔見咗一個觀眾。當我吸引到一個觀眾，將嚟嗰個傳承咧，就多一個觀眾㗎嘛。唔會你哋下低格睇唔到啊！佢有個急仔喺度啊！我叫做黃輝啦，咁我從事木偶皮演工作有50幾年啦。喺表演之前，你一定要做好晒所有個檢查啦。我會叫做3331啦，就嗰個製作佔3成啦，你個表演技巧你係3成啦。個音樂啊各方面係3成啦，仲有一款係運氣啦。你喺表演之前，你個衫如果你唔靜落嚟，你就好難去將你自己本身你帶入翻去個角色入邊。就算我師傅佢哋嗰啲，我攞嘅師傅咧，佢喺表演之前咧，佢都係一樣好緊張嘅。你要對得住觀眾噶嘛。唔知大家有冇睇過皮影戲或者木偶戲咧？就舉手嚟睇下先咧。好喎，我哋今日會為大家帶嚟3個節目。第一個節目之後想大家一齊欣賞我哋《西遊記之3打8個正》。目前比較流行嘅有4種木偶啦，包括有提線木偶啦，香港叫做扯線公仔啦，仲有一種咧就係掌中木偶啦，咁樣俗稱叫做播大戲啦，加埋有一種象頭木偶。咁樣除咗呢3種木偶之外，仲有一種皮影啦。每個劇團嚟講咧，佢通常都係淨係一種木偶，但係因為喺香港嚟講咧，如果你淨係一個獨立個品種咧，咁樣去嚟做個演出嚟講咧，咁樣嗰個發展嘅空間就比較窄啲啦，表演個機會就少啦。所以喺70年代開始咧，我哋個師傅咁樣佢就將掌中木偶同埋象頭木偶啦，就結合埋嚟演出啦。所以70年代你喺香港嗰個中國傳統木偶嚟講咧，係相對講好流行。我哋每一晚都會喺美麗華夜總會表演啦，咁樣就會經常喺啲遊艇啦、嗰啲市政局嗰啲公園啦、嗰啲旅遊協會咁，每一年你都會有2次就將啲中國文化咧就帶翻去外國俾啲外國觀眾認識翻。因為好多學校佢都唔知道有香港原來有呢啲傳統嘅木偶啦。咁我哋喺嗰個學校個表演入邊啦，即係等嗰個觀眾群就由嗰啲小學生甚至幼稚園由細你可以接觸到呢啲傳統嘅木偶歷史。你覺得提線木偶難唔難啊？好多條線喎，係咪啊？難，有時好難記到邊條線咯。唔知有冇小朋友想試下咧？
我哋數三聲一齊拍喎，準備1、2、3，鞠躬。可以睇好多嘢，同埋我覺得好搞笑。隻馬騮邊幾個動作你覺得好搞笑啊？做芭蕾舞。跳完舞我哋跳高一下。當我揾到一個觀眾，吸引到一個觀眾，對我哋嚟講咧，將來嗰個傳承咧就多一個觀眾噶嘛。多謝你，好好睇啊！好，再一次俾你哋嘅掌聲咧，黃輝師傅咧同埋咧佢一眾嘅團隊。跟住你呢個位你可以一個咧，你過嚟你呢個位，呢個頭動出。唔係就唔係依家如果呢個腳咧就望入嚟啦。哦，呢個腳。京劇又好，咩劇都好啦。佢係咪行緊讀風暴同埋行緊連步啊？係咪？係啊。係咪？係㗎。咁啊，佢嗰啲全部都係跟翻呢啲木偶嚟嘅。先有木偶，後先有人氣。以前你就人去仿木偶個動作嚟表演啦，而家呢就係木偶去仿翻人個動作啦。我哋係啱啱就受過民政處藝能計劃一個資助計劃啦。咁我呢個計劃入邊咧，除咗有學校表演啦、展覽啦，同埋有班學員嘅培訓啦。好似我哋有一批學員咧，咁啊依家佢就喺度學習緊啦。呢啲手先唔需要夾上去啊，因為我哋福建嚟講咧係一個木偶之鄉嚟㗎。咁我細個嗰陣時咧，應該就好細個就已經喺嗰啲街頭巷尾咧，就經常有呢啲木偶戲嘅蹤跡啦。你係幾時嚟嘅香港？我係73年，我哋有一班都係福建嘅同鄉，咁樣佢就將啲傳統嘅提線木偶就帶落嚟香港啦。有啲呢啲係細鐘頭啦。我哋會有幾條魚會游出嚟變翻個美女出嚟做表演嘅。除咗包住呢個面之後，我哋仲要一個布袋咧笠住佢嘅，包晒佢嗰啲線，包晒佢嗰啲衫。咁樣呢啲鐵拗咧先唔會拗到嗰個衫。16條係基本線，咁我需要動作需要咧，我就會加會減咯。好似我依家需要掹劍咧，咁我咪要加多一條掹劍個線咯。咁樣中國個提線木偶嚟講咧，佢除咗4條固定嘅死線啦，即係話頭頂線同埋胸前後背線係，其他嗰啲線咧，我哋都係叫做活線啦。當我將嗰個拳頭咧捉咗呢個劍嗰陣時咧，呢個手呢條線咧放低落去啦，呢條線就可以扯出嚟。我將呢個動作做咗出嚟後，佢咪企喺張凳又好啦，跟住我咪就手就喺度喐緊嗰個嘴或者喐緊個眼咯。我隻手仔成功，好，我哋我手仔唔係咁樣擺，嗱你放低，1、2、3、4，你就咁樣學1、2，好。我係一位演員，學咗3個月到。初嗰陣時學都唔係氣餒嘅，係覺得點解啲手指唔聽話嘅？點解同佢合一唔到嘅？1、2、3、4，多低落嚟啊！好，嗱你而家可以試下。我眼中嘅師傅啊，係巨人嚟嘅。咁佢哋係好真心去愛呢一個藝術咯，所以佢真係一心係想令到呢一個藝術可以繼續承傳落去。我哋都經過去同啲外邊嘅啲交流啦，咁我哋都發覺咧，點解木偶喺香港咧吸引唔到啲後生嘅啲演員？所以我哋開始，我哋就將啲節目咧就慢慢去改啦，包括有用翻啲傳統嘅經典啦，包括亦都會改編翻啲西方嘅木偶，甚至乎現代嘅古仔，我哋都會加埋落去咯。
鍾馗咧就同病相憐啦，就同阿白骨精咧做咗好朋友啦。白骨精就送咗遊戲機俾阿鍾馗。咁啊，當鍾馗嚟到現代社會後啦，但係亦都發覺你依家佢個面貌，你依家現代人你都唔可以接受佢啦，就去韓國做整容啦。而家咪做整容緊咯。Your face, your fate. You look outdated. 啊！老天哪，這是我嗎？當其時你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有趣㗎，因為佢除咗可以豐富翻我哋個表演個形式之外啦，仲會更加吸引啲後生仔，即係或者年輕嘅一代你咁樣去投入翻落去。好多時嚟講咧，我哋通常都會係由一個劇本啦、故事啦，我哋再會揾翻啲導演嚟參考翻，即係提供啲意見啦。跟手就會將嗰啲角色咧就會揾啲製作嘅師傅去創作翻出嚟，同埋做啲音樂啦，嗰啲都需要。所以我哋個演員嚟講咧，佢除咗識得表演之外啦，佢仲要識得去收集個公仔啦，同埋會做翻啲包括有啲音樂製作啦、剪接啦，或者嗰啲其他，包括甚至要成個舞台嗰個製作，我哋都要由自己去做翻。你頭先嗰個剪片嗰個係咩？可以睇下。係咩 software 啊？係啊，係咩 software？我依家咪啱啱就幫緊嗰個波就自己亂咁做啦，唔係做啦，呢個依家咪整嘅。你點樣學㗎？係網上自己跟網上練嚟咯。要教學係嘛？你嗰個燈光要邊支燈？因為我哋個燈我哋都固定㗎嘛。咁我邊支燈我想要，有啲係會揾啲師傅嚟做咗一個板喺度，然之後佢會話你知，跟住你就會自己會去學咯。佢師傅依家幾多歲？78歲。70。我依家到依家我都係一路緊學習緊嘅，我都係日日我都需要去學習嘅。我覺得當我將嗰個木偶咧可以好生動咁可以喺觀眾面前咧表演到出嚟咧，咁樣等觀眾咧受落咧，咁我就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個滿足，咁我就已經係好中意啦。